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好開心咧，就多謝咧阿子晴咧就代表香港咧有一部咧呢個 MetaBio 咧生物波檢測修復儀咧就嚟到日本呢度使用啦。阿子晴啊，而家你就出海喎。係啊，好榮幸啊，得到阿華老闆嘅賞識咧。咁我哋本身呢個生物波咧就喺中國啊、香港都係好多人用緊。咁依家就嚟到日本啦，登陸日本呢個咁靚嘅華記嘅民宿道頓堀陽光大廈。咁我哋點解會今日會有呢一個設備呢？就係為咗增值啊！因為呢個呢咁好嘅嘢呢，我哋而家呢最緊要呢就係投資自己嘅身體啊嘛。咁啊，投資自己嘅身體最緊要你嘅身心都要健康啊嘛，開心啊嘛。咁咧我哋呢一部儀器呢，其實呢如果你住喺我哋呢度4天以上呢，我哋呢就可以免費送你呢就一次嘅修復嘅。咁而我哋嘅地點就喺呢度嘅，因為我哋呢度呢就係道頓堀嘅地標嘛。跟住我哋呢度呢有個 Amigo 嘅 massage， 咁我哋其中呢會間咗一間房呢做呢一部機嘅修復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位置就喺呢度，就係我哋道頓堀陽光大廈就係呢度。咁啊入到嚟呢度呢，我哋本身呢係一個呢SPA 嚟嘅。哇，子晴，我哋呢個新架步啊！哇，華記呢個架步好豪華喎，好舒服。見到就想休息下。呢個係咪帶上去啊？呢個必須要左邊啊嘛。係啊，冇錯。好，跟住點做啊？你同大家介紹下。咁首先你帶咗個耳機咧，咁其實咧我哋就可以操作我哋嘅電腦噶啦。咁咧就會入少少你嘅資料啦，咁然之後咧就開始幫你做一個檢測同埋修復咯。你仲話要加碼，要整個氫氧機喎，即係呢個嘢咧帶住喺度咧吸啲氧氣喎。因為呢款嘢咧都係阿華記好介紹嘅，因為咧阿華記咧都試過呢個氫氧嘅發明啦。咁其實我有同事都吸過呢個氫氧機，其實咧就會精神好多嘅個身體。好，咁就而家我哋就喺度唞一個鐘頭係嘛？如果800幾項要個半鐘㗎。如果 AI 修復咧 ？AI 修復咧就係40分鐘左右。好啦，而家你就同我試個 AI 修復係嘛？可以啊。好啦，而家即刻整個 AI 修復先。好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喂，起身啊，華記。係，哇，係咪好爽啊？哇，好舒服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完成咗呢40分鐘嘅 AI，咁裏邊有啲咩㗎？除咗 body check 之外。其實佢有包埋個修復嘅，即係話佢成個 program 咧就係一個檢測一個修復同步一齊進行嘅。咁所以頭先已經做咗100幾項嘅檢測、修復、檢測、修復噶啦。咁加埋佢由 AI 將你嘅數據分析咗個報告俾你哋嘅。咁你啲同事就可以好輕鬆咁樣將個報告俾佢哋個客戶去睇咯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呢個 report 係點樣啊？咁咧其實睇翻阿華記你做咗一排呢個波頻修復啦，咁所以見到你嘅進步咧都係好明顯嘅，身體嘅指數都係有上咗去噶。最緊要咧就有瞓覺，瞓到覺，即係你第一樣嘢要你個人自然修復嘅咧，你就要有足夠嘅睡眠先。係啦。仲有咧冚起啲係均衡嘅飲食。仲有咧冚起啲係好好嘅情緒，或者叫做好和諧嘅情緒。即係唔好俾人激親，唔好發脾氣。係啦。咁如果你最好咧，點樣做咧？跟我嚟旅行啦，因為我哋旅行咧，每一日都行萬幾步嘅，同埋咧你個心情係好愉快嘅。同埋咧，華記嘅旅行團咧係食足唔知5餐定6餐嘅，好多嘢食，好開心。啲團友都係笑口常開。行得多。嗱，而家仲砌緊 K 嘅佢哋啊。係，仲砌緊 K 嘅㗎。砌緊 K。今朝咧一早玩到而家咯。係啊，犀利啊！啲精力無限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咧嚟呢個大阪咧住我哋嘅民宿啊 B&B 咧，仲可以體驗埋我哋呢套哇咁正嘅嘢。係啊，呢度價值幾十萬㗎啦呢間房。係啊，呢淨係呢部機都不得了，仲有後邊呢部氫氧機咧呢個係我哋嗰個 shirt 嚟㗎喎，係咪？你俾大家睇下。我哋個 shirt 就係我哋總公司嗰度咧就授權阿華記啦，日本株式會社 Sunshine 咁樣咧就係做呢個授權佢哋喺一個特定嘅地點去行使呢個 MetaBio 呢個 Biotech 嘅服務嘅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就已經 OK 啦吓，咁啊呢啲咧就最緊要咧，我哋咧係身體健康吓，咁啊祝大家咧最緊要又開心。咁啊，祝大家身體健康啦！今日係咁多啦吓，拜拜。拜拜。為咗慶祝，我哋繼續半價酬賓，7月11日咧又一團喎。
咁啊呢一團咧就係喺英國站嘅。咁我哋一落機咧就食完蟹道樂咧，就馬上咧就會去睇呢一個咧張雪機車現場直播噶啦，翻我哋嘅 Supercar Cafe。有興趣報名嘅咧就 WhatsApp 去69986777。多謝大家鼎力支持。